呢個人好驚嘅，我頭先又聽你，我有攞咗翻，你乖，你食啲魷魚佢就叫你，因為頭先話冇人食乖啦，咁我而家所以咧食咗就話你乖啦，你睇落隻，你唔聽你啊，你呢個阿寶珍姨喺度挑撥下，你睇阿姨媽好錫你啊，嗱，係咪咧？係咪啊？係咪咧？打咗你冇？唔係，佢想食咗啊！唔係啊，佢咧就食咗2日，就會驚頭先話嗱，妹妹啲人食晒啦咁食咗2日。其實我唔係咁嘅意思㗎。咁啊，你係好後來，你想食唔乖，你想食埋2嚿啊咁樣。點知我就唔係我爭就冇話嗱，姨媽留翻俾你食，我冇講呢句就俾佢叉雞腳啦而家，唉。下下都咗嚟食啱啦！收嚟而家就喺度錄影啊！係啊！